我哋係也平轉啊！錄緊我直錄緊嘅。嘅，你知唔知我直錄緊嘅？開播啦！好啊，嚟啊！咁啊，阿七咧，咁啊，我係阿七啊。我係好似有少少嘢想講，我係自修室。我都講翻先，我係何九。好，我睇住我上簿講下我呢排做啲咩啦。咁我去咗沖繩啦，跟住我細伯母咧就去咗騎馬。騎馬，馬黑絲咧，唔係咩？佢咪有啲咩騎馬體驗咁樣？可能半個鐘左右咁樣，幾型嘅都。OK，幾好玩喎，聽我。咁跟住咧，又嗰陣時嗰期咧，又JoJo 嘅一番賞咧，跟住就去咗睇羅神嗰啲地方啦，跟住發現冇喎，唔知點解係咪抽晒？抽晒？係啊，跟住翻嚟香港先知，原來係俾人抽晒咯。犀利！我係好似遲咗一日兩日，跟住去到係冇任何宣傳咁樣，好似成件事都冇埋。因為日本啲一番轉好快，轉好快，沖涼好犀利，黐線！就係沖晒去嘅啲沖繩人。OK， 跟住翻咗嚟，我哋好唔甘心啊！一番賞都冇抽到，跟住就去咗信和啦，就抽啦，抽咗成十定唔知12抽，跟住都係嗰啲細獎咯。但係細獎咩嚟先？細獎都係可能啲磁石貼啊，或者毛巾仔咁樣咯。但係你會唔會咧？因為佢都係JoJo嘢，你就會都幾開心咧。OK 嘅，佢今次嗰啲細獎都幾吸引，即係唔係 hea，唔係嗰啲可能貼紙或者 file 嘢，你唔係一啲你用唔着嘅嘢，我覺得。係啊，我覺得貼紙同埋襟章咧都係可以接受嘅，即係如果係最低獎。跟住啲12抽最勁嘅係嗰個肥仔啊，嗰個不滅鑽石嗰個肥仔，即係同梁家影傾偈嗰個執錢者啊，香港執錢者，拾荒者，拾荒者香港乞衣。係啦，阿曾志偉係嘛？睇埋落去之後，我買咗呢部 Mac Mini 啦，買埋 keyboard mouse 啦，跟住就開始整啲新嘅 meme 啦，又諗過學倉頡啦，跟住冇咗件事啊。咁然後我就3月19號同班 friend 喺屋企睇 Steel Ball Run 啦。直播咁滯喎你，即係你係嗰日出嗰一日，你就即刻約埋班 friend 一齊睇咁樣係嘛？係啊，好似賭馬咁樣一齊睇喎。有冇賭馬票啊？黐線冇啦！我留意 Fred 莊正嘅 JoJo Steel Ball Run 活動㗎，佢都想搞啲手影嘢㗎，我記得。有啊，佢又整咗個活動，跟住同白水嗰啲去咩有個 JoJo Pose 咁嘅比賽咁樣咯。唔知你有冇參加咧？冇，我寧願同啲 friend 自己熟嘅人一齊睇嘅，多過同班三唔識七嘅人多啲。明白，係嘅。啲替身使者就係中意圍喺屋企睇多過公眾聚集。好啊。跟住我3月尾啊，係咪3月？係啊，都係3月尾嘅時候，我又翻一次鄉下，我要拜山咁嘅嘢。我係清明前拜山嘅，然之後就你咪唔想清明正日撞太多人啊？唔係，純粹可能我屋企人紮嗰啲睇風水佬講嗰啲日子就嗰個日子好啲咁樣就過到。跟住3月23號又同阿修去咗日本咯，247。後話去咗日本247。日本247係啊！唔係你啱啱我聽到就係去咗日本247。我都聽之後講，我都聽到，我都聽到。我講戇鳩嘅，我去咗粉嶺247。你真係當大西北係全部都日本地方。係日本都有北區嘅，咁我好感謝阿七嘅嗰次，係啦。不過你可以繼續講埋先。跟住我哋4月2號咧，就係我哋成班人約埋一齊 cross 呢一個 Mario 去睇銀河大電影啦。係，因為我要再次令古巴族人呢個名再次聞風喪膽。跟住我早排4月4號就去咗啟德嘅 Airside， 佢有個關於茶餐廳嘅展覽啊，我覺得幾得意嘅呢個度。佢咪即係咪算唔算復古咧？定係點樣嘅感覺？我覺得佢唔似，佢唔係賣復古啊，唔似其他嗰啲展覽，你 feel 到佢呢個係真係幾有心去搜集唔同嘅茶餐廳文化啦，叫做係啊文化，或者去
快講啦，我而家會講啊，可能嗰啲 design 或者佢源於啲咩歷史啊，點解個杯要咁設計啊？咁佢係喺 Airside 中庭定係2樓定嗰啲位啊？ 2樓。哦，OK，即係2、3樓嗰啲位。我即係入邊嗰度。仔細，我知係啊，仔細樓層我唔知啦。OK。跟住佢甚至佢有個小活動咧，係俾你去做呢一個茶餐廳嘅職員，佢有個 corner 位係真係擺晒嗰啲架餐啊、杯碟啊、嗰啲茶水機，跟住咧就你可以計時咧，跟住就自己試下點樣整好呢份餐喎，幾搞笑啊呢個。Cooking Mama。咁樣。Overcook。就係咁。由於我琴晚咧喺 IG 都見到呢個 story，我覺得太有趣啦，我都 forward 咗俾我嘅朋友咧，準備都會去嘅啦。你推介嘅，你係推介。佢係咪係啦，佢20蚊入場咁樣？可能20蚊嘢，20蚊，我唔知20蚊定40蚊啊，因為我同我女朋友去咧，俾咗40蚊咁樣。哦，主要係想問多次咧，佢 Overcook 嗰個主要環節係真係有啲實體嘢，定係喺企喺嗰度模擬？實體嘢嘅你可以玩噶，啲人排隊玩噶係。成品係真係點㗎？真係食得㗎？唔係，即係你當真係膠公仔咁樣咯，膠嘅多士、膠嘅菠蘿包、膠嘅可能即係啲 can 玩具、通粉，咁樣咯。因為純粹我睇 IG 咧，佢啲片咧就好似可能係模擬片嚟嘅啫，純粹好似真係以為可以整到實體嘢食，咁就太癲啦。咁佢整得好勁啦，就因為係啦。OK， 跟住就咁咯，呢排就其餘時間就翻工咯，咁樣就。點啊！我成日都想問下你翻工點啊？你因為完成工務係咯，你好似成日翻工咁，你好似好樂工流程你嘅翻工過程。因為我冇翻過工，黐筋嘅你都失業人士啊！係我失業嘅，我好想知道你翻工嘅每一個 step 係點，你同同事要點樣保持良好嘅關係？你做社畜個感覺如何咁樣啊？嗱，我翻工我翻廚房嘅，咁我真係好快講，你咁樣問我好快咁講。咁首先我起身咧，成日都趕遲到咁踩單車翻去啦，咁開閘啦，開晒燈啊，開晒燈掣、電掣，跟住就係啊 warm up 嗰啲嘢啦，跟住就備嘢，即係可能備嗰啲蔬菜切嘢啊、肉類啊咁煮好佢啊，跟住就有單就整單啦，跟住就中午可能3、4點就食個飯，跟住就 keep 啱先咁樣備下啲蔬菜啊、嘢食啊，跟住就有單整單，跟住就去到8點就洗嘢，跟住9點收工走人。有一個情景好似咧，個老豆收工翻嚟咧，真係好撚攰，有個阿仔係咁催我，阿爸，你翻工係啊，問功課啊，係啊，你問功課啊，份專題研習係講咧問爸爸打工仔一身嘅，爸爸的的工作咁樣。啱啱聽完咧，好有趣啊！尤其備餐咧，即係我真係覺得哇！我估唔到你係咁切嘅，係啊，原來真係好足球啊！我喺 Switch 嗰度都有玩過類似嘅烹飪 game 啊！我希望遲啲可以做你嗰份工，係就係咁樣。你過嚟好遠啊！你係啊，北區小節啦。好 OK，咁冇啦，就係咁咯。咁我哋就聚焦喺一個共同參與嘅活動，就係意識。好啦，馬里歐銀河大電影啊，係啦，我哋就係一齊咧睇嘅。係啊，就係我跟頭先佢話一齊 cosplay 去，我就係其中之一。咁你哋大家記唔記得自己 cosplay 咗啲乜嘢？我係做呢個 Bowser Junior。我咧就係做呢個大耀西啊，係我大份啫，我係細膽嘅路易吉啊，細膽啊，人會變一係啊。咁啊，另外分享埋咧，曾經嘅2位嘉賓咧都參與，係啊，都有參與過呢個嘅3個嘅，三個啱，係啊，3個嘅好俾你講，嘉賓都有參加過呢個活動。咁啊，分別就係777咧呢個人咧，佢就係做呢個男主角 Mario 先生嘅。咁啊，但係有個叫玩過曠野之息嘅 Kenji 咧，就係 cosplay 呢個都唔知係 cos 咩條友啊，皮克文咯，皮克文啊，真係唔知啊，大佬，因為佢我開頭問佢咧，你頭上面一條嘢係咩嚟？係咪 Teletubby 個叮叮？佢話唔係啊，佢 cos 奇洛比奧，即係如果你咁講嘅話，佢一定係撚鳩我咯，而一定係皮克文咯。
佢同我覺得係你我嗰排掛住睇整阿鐵頭嗰啲嘢，跟住冇睇我哋個對話講嗰啲咩。我有快立㗎，所以可能我立咗奇洛比奧，然後我就以為佢真係嗱，頭先聽唔聽到啊？頭先阿修就係話咧，佢嗰陣時整咧就整到咧好專注嘅，就唔睇啲朋友啲信息嘅。嗱，而家聽到係啊，我想澄清咧，我可能唔做音樂咧，都係咁唔睇信息嘅，係啊，即係澄清翻。係 anyway， 佢阿 Ken 就做咗皮克蚊，阿蟹咧就係唔撚 cosplay 嘅，我唔知做乜撚嘢。對上一次即係我哋嗰個活動，對上一個禮拜我見佢咧，跟住同佢講：喂，你係時候買衫喎，我都買咗啦已經。跟住佢話：佢好似咦我話過咗排先啦，又話啲衫好貴咁樣。佢係 cos 古巴嘅，跟住我話啲衫好貴，有擦咗佢。跟住面面望望，跟住前幾個日。你再嗌再買定嚟唔切貨，跟住就應該不了了之冇嗰件事咁樣，佢就係咯。然後佢就成個 NPC 咁過嚟咯，真係跳水人真係扣差評唔會溝佢。係 anyway， 我哋係睇 4DX 啊，我想補充呢一段嘢。正啊，好唔同噶，係會將大家入去噶，去玩遊樂。你有冇睇過 4DX？有睇過咩戲？賽馬娘時代之門係，所以我好撚勁級 4DX 係好勁嘅，因為我都係阿修都同我嗰次一齊睇嘅。嗰時我甚至咧一隻馬都唔撚識嘅，我淨係知啲馬識係人而且識跑嘅啫。係啊，但係我知道咧，即係我已經感覺到咧，哇 4DX 有啲馬跑一定係震到撲街㗎，咁啊結果係真嘅。係啊，好似有騎馬，好似真係騎馬咁樣，好有感覺啊！我有幾次咧震到好似俾隻馬踢咗落去個座位下嘅，我係咁跣落去嘅，我要係咁企翻起身坐翻個座位度。咁 Mario 今次我都試咗一次嘅，我係喺火箭發射嗰啲期間，我記得我係跣咗落地嘅，即係我要再坐翻端正一次咁樣嘅，好癲嘅 4DX 真係。阿蟹攞住我嗰個 Yoshi 爆谷筒，佢有冇喺度非禮我隻 Yoshi 爆谷筒啊？佢係唔係，因為我哋分開咗坐，唔知我分開咗坐，唔知你對我 Yoshi 爆谷筒做啲乜嘢？我唔知你會中途無啦啦懟佢個屎眼定點樣？冇嘅，純粹阿蟹係咁喺隔離當有梗同埋爆點，佢會幫我提及咯喺個戲嗰度。即係點啊？佢有任何嘅爆點嘅時候，佢就講個 M word 咁啊！係，即係就會嘿佢嚟咁樣，佢隔離係啊，大概係咁嘅感覺嘅，佢就係。我 low key 覺得開頭有啲擔心佢即係當我唔識睇，然後會解釋晒所有笑點嘅，但係佢冇嘅，佢唔知我即係。喂，你知唔知紅色戴紅色帽嗰個叫 Mario？ 佢又唔係咁解釋，佢係嘅大佬。嚟見到可能我驚佢見到 Yoshi，佢就會同我講：喂，你睇下佢個大格，佢個 Big Chungus 咁樣咯，我驚。Yes。係啊，你睇下佢個 Chungus Yoshi 咁樣。係啊，但係就冇嘅，好乖嘅，大家都好克制嘅，係啊。甚至完咗場之後，係啊，即係大家都拍晒手嘅，之後掟晒啲炮局嘅。即係 Chicken Jockey，甚至可以話係一個係啊。嗰套戲係幾好睇嘅，以一個即係如果你要接觸開任天堂或者 Mario 啲 game 嚟講，其實係一定，我覺得可唔可以講一定要去睇咧？好，影評時間，阿面室，我覺得好推介大家睇睇，特別係如果你真係有接觸開 Mario 嗰啲 game 嘅話。咁其實我都唔使講啦，我諗你接觸開 Mario 啲 game 嘅話，其實我諗你應該都唔會忽視呢個電影。唔係都係嘅，即係你正常嘅 fans 一定會睇咗啦。但係咁你覺得係點解好推薦粉絲去睇？即係個原因係乜嘢？佢一嚟有好多好意想唔到嘅一啲即係一啲彩蛋啊，呼應到出嚟啦。其次就係我覺得係 4DX 嘅加成咯，就係因為佢個坐個位真係令到你好代入到嗰個戲咁樣咯。臨場感係嘛？係臨場感咯，你當係，即係嗰啲煙霧啊、噴水啊。哦，係佢有2-3個 shot 真係會噴水嘅，我記得好誇張。噴水噴煙咁樣，我覺得幾搞笑喎，即係有啲好深刻嘅印象。特別係因為佢套戲今次係講太空嘅
太空啊嘛，咁佢有時有啲失重嘅感覺咧，都係靠可能張凳向前向後移咁樣，令到你有少少代入感咁樣。我記得係佢有時飛即係可能飛近去某一個地方嘅時候，佢張凳會突然移前少少咯。你有少少離心力咁樣咯。係啊，唔危險嘅，但係有少少感覺咁樣。係，會有個臨場感在。有少少似可能你哋去迪士尼玩唐老鴨嗰個幻想曲，或者係 Iron Man 嗰個坐住嗰張凳咁樣。其實係佢 4DX 就類似遊樂設施咁樣變到。其實好好玩咯！你100零蚊，跟住睇埋套戲有少少啲效果，好體驗嚟㗎呢個正體驗嚟㗎。當然你要睇你套戲啱唔啱你啦，係啦。其實就好難唔啱嘅，佢個主題太大啦，主要係即係佢 Mario 真係涵蓋得太多嘢。真心好似啡粉整一套電影咁喺我眼中。我怕咩叫啡粉整一套電影？我唔明。好片啊！我電要片。啡粉係電影，全部都唔明，認真唔明。咁樣加喺你左右，係啊。完全最差比喻我聽過。你嘅意思，我唯一諗到係你意思係咪想講佢嘅場次嘅密度係好似啡粉咁？唔係，我純粹講佢主題太普遍，就好似都有。OK，係啊，啡粉咩都有，而且全部人都一定知嘅。好考你有咩主題啊？啡粉主題？唔係啊，套戲嘅主題。你講好多主題啊嘛。主題銀河主題啊！哇，又有咩主題？有超級啦，有馬里奧啦，有銀河。銀河啊，係，但係好重要嘅銀河呢個主題。係。因為咧，即係如果到我去講少少，但係咧，我先補充翻啦，就係我留意到咧，即係齋我哋嗰個場次啦，但係我哋咧笑好多位嘅，但係有啲位係其他人靜晒，得我哋笑咧，就似乎係一啲可能任天堂宅或者要再多少少求知識波 knowledge 嘅人咧，精英求知識啊，係嘛？咁如果唔係普通家長同埋小朋友係，我記得係冇笑，即係有啲梗係咁嘅，好多例如當有啲不明 Mario 角色以外嘅角色出現咧，但係咧，我記得係啲其他啲家長係冇反應嘅，係，所以就黐撚線我都好中意啊！好搞笑好似，可能知啊，有皮克敏或者其他嘢。即係我係知佢會出現，但係唔知係用咩形式咯，就係。你咪估唔到啊！臨尾個話真係好搞笑。所以我明點解 Chicken Jockey 或者如果 Mario 電影咧講啲專屬 term 咧，就都會有人嗌嘅感覺，因為有啲求知識啊。當然 Mario 電影好似冇乜咁多求知識嘅，呢個好多喎 Mario 都多啊，我哋問到。主要係在即係主要最主要喺啲彩蛋度咯，好多係求你嘅精知識啦。即係我講翻 Galaxy 先，咁佢因為呢個係我唯一只能夠挑剔到嘅位咧，就係咧我未睇超立方條片啊，但係佢個標題就係寫咧Mario Galaxy 咧銀河會唔會有啲離題咧？呢套電影咁佢咁樣講，即係我反思下咧，可以唯一離題就係因為我都會好期待咧呢個電影咧會有完全係可能復刻少少 Mario Galaxy 嘅嗰隻遊戲體制嘅，即係可能會聚焦 Mario 有啲咩能力啦，即係因為 Mario Galaxy 咧呢隻唔記得咗係咪 V 嘅 game 嚟㗎 ？V 係咁嘅 V 嘅 game 咧，其實係聚焦咧 Mario 係多咗好多能力啦，即係例如其實喺空中盤旋嗰下咧已經係有少少唔同 effect 出現嘅，即係好多唔同嘅動作，但係咧似乎咧佢呢個 Galaxy 個定義咧係所有嘢攬埋一齊就會比較似套戲叫做Mario 的大亂鬥嘅銀河大亂鬥咯，即係會好似聚焦喺大亂鬥度，係啊咁樣，即係佢大混雜咁樣將啲嘢，係啊拉條牛丸溝埋一齊，黐筋，我睇得開心嘅，只不過係我以為係聚焦喺即係嗰個銀河嗰個影集嗰個作品度。我覺得針對即係我覺得針對好多人都話點解 Mario 呢個 Galaxy 套戲冇好多可能 Galaxy 一啲嘅操作嘅玩法喺一面咧？我覺得有個故事之前好啦，但係冇又係咪真係好似唔咁貼合咧？我覺得就未必咯。即係其實佢都融合咗 Galaxy 最大嘅一啲大綱，即係可能有
係咪羅傑塔啊定咩啊？羅傑塔咯，即係個你係啦講嗰個藍色裙嗰個公主啊嘛。係啊，羅傑塔啦，跟住可能嗰啲奇可啦，跟住有嗰個天文台啦。咁其實我諗已經好概括到好多加勒士套戲嘅，我諗咩冇乜嗰隻 game 可能嘅元素7成8成嘅元素啦。即係你話再細分啲話啊，佢有冇轉啊？佢嗰啲日曆場啊，跟住嗰啲星星粒粒點樣收集啊？嗰啲我覺得呢啲又真係有少少係難聽講少少雞蛋嚟挑骨頭咁樣咯，我自己覺得就係啦，所以我只能夠淪為雞蛋挑骨頭，同埋只係少少嘅出入咯。但係因為印象嘅出入，即係如果所有嘢都符合晒個 expectation， 又唔一定好睇啊嘛。純粹，所以我嘅感想只不過係，哎呀冇咁樣出現添，不過唔緊要，因為都係好好睇嘅，即係呢個作品。我想補充最後一句就係即係如果你真係好似好死咁樣跟晒成個加勒士要有應有嘅嘢嘅話，咁你就會睇唔到加勒士以外應有嘅嘢咯。即係你唔會睇到可能皮克敏啊，嗰個Force 啊，你唔會睇到可能其他嘅彩蛋，關於可能我少咗啦，咁樣係啦，類似咁嘅嘢，驚喜會少咗嘅。何九冇補充啊，何九。我就係等你講埋先啊嘛，我等你講完我就可以開始講噶啦。好啦，大牧師，何九又好中意喎，大哥。點解我搞到好似我 nerd 咁樣仆街？即係如果我講好似我 nerd 咁樣咯。唔係 OK， 所以我講過，即係如果嗱，我好概括咁講啦，係即係我覺得你作呢套戲啦，你作為一套娛樂爆谷片嚟講，係絕對係合格有餘嘅。即係分嘅，係真係有趣嘅。你問我嘅話，佢成個觀影體驗好有趣，即係佢唔會，即係同埋，即係的而且佢有啲節奏有少少太偏快啦。但係佢都可以話，就係因為佢節奏相對比較明快，佢係會你唔會悶啊？睇嘅時候唔會悶啊？係你又睇都會有啲新鮮感啊！隨 keep 住一啲新鮮感，我覺得係幾有趣呢個位。同埋佢即係出去後先你哋所講，即係啲彩蛋多，可以捉到傻咁樣可以。即係我記得，因為咧，我其中一個最 surprise 係佢呢個，我記得都係聽翻，我記得我聽翻啲人講，然後之後我嗰陣時睇第3次，我先可以留意到嘅。佢好撚有趣，佢係原來咧一開始個幕咩咪講佢哋喺個圖書阿羅傑塔喺嗰個佢哋個書房度同啲係啊同啲星星仔有講故仔噶嘛，係啲奇可講故仔。佢嗰個書架咧，其實佢嗰啲書咧，佢唔係隨便擺噶。佢話咧，佢嗰啲書其實係有 reference 翻之前出過嘅啲 Mario RPG 遊戲咯。黐線嘅，係有，我黐線咪冇見到咯。係，有人即係捉到咯，咁樣可以捉到去擺嗰啲，即係因為佢嗰啲即係 symbol 咧，佢嗰啲符號啊或者圖案咧佢係留意翻原來係有翻佢歷代，即係可能紙片馬里奧啊或者Mario & Luigi 系列嗰啲遊戲嘅彩蛋嚟㗎。即係例如佢其中一隻有隻其中一本書，佢係有個蝴蝶喺度嘅，而嗰個蝴蝶其實係 Super Paper Mario 其中一個主角嚟嘅。王國啊咁嘅嘢。係啦。然後係啦，我記得佢有另一本書，佢嗰個 logo 咧係就係即係 Switch 出嗰隻新嗰隻 Mario & Luigi，即係 Mario & Luigi 兄弟齊行嗰隻 game 嘅女主角咯。係啊，佢有呢啲好撚即係可以睇到好深嘅彩蛋都有嘅，幾有趣。咁佢買 merch 嘅時候就可以買埋。係啦。佢所有嘢都提及晒佢。係佢話例如我講第二個先啦，佢第二可能就係啲庫巴 Junior， 佢有一幕咪 show 佢武器庫出嚟嘅。即係揾咩可以打死兩條通渠佬，你冇計仔，都細槍咁樣啦。佢係啊，即係攞你命3000咁樣咧。佢之後佢啲有人都喺度睇佢啲武器，又就係留意翻佢，即係佢留意到係有啲係就係佢嗰啲嗰個庫巴7小子會用嗰啲武器嚟嘅咯，係。哦，7小子。係，我記得好似例如嗰個炮彈啊，我冇記錯嗰個可以射嗰啲 bullet bill 出嚟嗰個炮台咧，又係佢嗰度又有啦。嗰個炸彈又係其中一隻庫巴7小子會用嘅武器咁樣咯，專屬武器。好似有魔法杖添噶嘛，嗰隻都係嘅，正嘅嗰啲。有 V 版本嗰隻。有唔少係即係同埋即係呢個都有即係佢睇唔少都，你可能 YouTube 都睇唔少片係
佢係就講成套戲有咩彩蛋，有成70幾個咁樣，可能捉咗咩60-70個啲嘢咁樣嘛，係啊。唔好意思啊，我呢排咧淨係見到咧 shit post 版咯，就係富爸捉住 Mario， 然後一嘢射撚咗佢，演算法想點啊？講埋呢個，你知唔知富爸嘴 Mario 都係一個彩蛋嚟，都係一個 reference 嚟嘅。咩話？都係 reference 嚟嘅，因為之前 Super Mario RPG 係有呢一幕嘅。Super Mario RPG 咪即係我之前想玩嗰隻？係啊，超任嗰隻不過之後再重製咗喺 Switch 出嗰隻。What？冇錯，係呢啲係呢個係我呢個作為呢個馬里奧精英球毒撚。What the fuck？知道嘅嘢嚟，我嗰陣時第一次睇我認到，我笑到傻，我估唔到佢擺落去，我笑到傻。What the fuck？係，同埋好似我記得都好似之前講過，例如點解佢有即係點解會有一幕係同 BB 有 Mario Luigi BB 咁樣加埋落去，就係佢成幕係有少就係 reference 翻 Yoshi Island 咁樣咯，即係可能有呢啲。雖然係為整而整嘅，但係都合情合理嘅。係類似咯。係啦，即係類似。你可能你企喺可能你唔知呢啲可能咩Yoshi 島啊，或者點解有 Mario BB， 你可能單純想睇套戲，你覺得點解咁有啲突兀嘅啲嘢，可能有少少跳嚟跳去咁樣咯，就會少少咯。不過就不過睇你入場嗰個，我話睇你入場本身嗰個期待同埋嗰個態度，可唔可以咁講？即係因為我好清楚有唔少即係睇戲嘅觀眾，其實係純粹係吃分咁樣諗住，即係可能尤其係呢類即係全年齡向嘅片啦，我會話。咁佢本身有唔少觀眾個期待就可能真係同，即係可能尤其有啲家庭觀眾啦，即係可能佢一家大細咁樣一齊去，係啦親子咁樣上去睇佢開心嘅娛樂片咁樣，佢唔會話諗太多噶嘛，係佢真係唔會諗太多噶嘛，都係可能你真係開開心心你個半鐘咁樣，咁你完咗，咁大家都吃分嘅咁。即係你問我唔太 care 究竟嗰啲劇情其實會唔會太合理啊，或者或者個通唔通順啊講嘢咁樣，或者係啦節奏嘅問題啊呢啲，即係係啦我 which 大致上 OK 嘅，係啦 which 我係完全理解嘅，我覺得呢樣嘢冇問題嘅，因為咁老實講你唔同觀眾就有唔同嘅嗰個觀感嘅期待同埋佢個角度噶嘛，係咪先？咁就我覺得即係你 which 用一個純粹吃分嘅角度去睇係冇問題，甚至我話係幾適合就係以純粹吃分嘅態度去睇嘅，我覺得呢套嘢，因為係啦，同埋因為我自己覺得啦，我自己比較大嘅驚喜係在於咧，我係睇完咧，我發覺咧原來咧佢呢套嘢嘅焦點咧唔係好撚靚嘅羅傑塔度，反而係 Bowser Jr. 我自己覺得嘅話，係啊，因為話點咩啲人啊？我自己個 surprise 即係套呢套戲嘅嗰個 surprise，因為羅傑塔，我諗你睇過都知，其實佢俾人 cut 咗都，基本上俾人 cut 晒氣氛啫。佢得頭同尾嘅啫，呢個人。你當係啦，容器咯，啲女性可能睇到好嬲啊！我俾人物化，我俾人攞嚟做林園。唔係又唔係嘅，又唔係。我嘅角度唔係呢個啫，我覺得係因為羅傑塔係馬里奧銀河嘅主角嚟嘅。佢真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嚟嘅，喺銀河呢個 game 嚟講 ，OK 核心人物係啊，算係其實真係其中一個核心人物嚟嘅。佢點解即係佢點解個故事嘅舞台會去咗銀河嗰度？之後咪因為佢故事舞台延伸到銀河呢個之後，佢有唔少個都會 revolve around 呢個主角度係啦。但係反而銀河呢套電影咧，就可能即係佢混雜嘅嘢比較多。咁所以就羅傑塔呢個角色就俾人嘥賴咗好多嘅，我自己覺得，即係有少少俾人邊緣化嘅感覺嘅，真係，即係類似係佢做咗喺呢個古仔入邊嘅嗰個定位，但係佢嘅劇情量就真係好少，比我想象中少。which 我覺得幾有趣，我自己諗翻我覺得幾搞笑。佢同第一套個問題又係類似嘅，因為咧第一套咧我知睇完咧，我又係有一個問題就係 Luigi 俾人嘥賴咗咯。即係 Luigi 嗰個故事嗰個劇情量係少咗好多咯，即係 which 咧好搞笑，套戲就叫超級馬里奧兄弟大電影啦，但係套戲就主要講 Mario 嘅 Luigi 嘅戲份就好少嘅，即係你原本以為你係講兩兄弟嘅故啊嘛，但係佢發覺阿細佬就俾人捉咗，然後之後就好多時候都好似唔係好關佢事咁樣，即係可能得即係佢同佢相關嘅一啲劇情點就唔係好多咁樣。因為我今次又發覺就即係原本以為你羅傑塔係會比較主要嘅角色，係啦，但係我發覺
原來嗰劇情量比較少咁樣就，我話呢個係我自己覺得幾可惜個位啦。咁但係我話我真係幾 surprise， 我覺得係 Bowser Jr. 我到而家都覺得，我覺得 Bowser Jr. 係佢成個主角群，我自己覺得係做得最好嘅，因為佢俾我 surprise 好大。我覺得佢嗰個，我覺得富巴 Jr. 喺套戲嗰個塑造係，我甚至會話係比呢個遊戲係更加立體。因為通常我自己感覺啦，有唔少歷代遊戲，我覺得富巴 Jr. 俾我感覺就真係唔係話一個嘅 boss， 係啦，好頭先嘅 boss 啦，同埋佢唔會話聚焦太多落佢呢個角色度嘅一啲諗法咁樣，我會話，即係就真係好似你所講，富巴之前嘅一個 boss 咁樣，即係總之要打埋要過埋佢呢一關先，去打埋佢老豆咁樣。之後咧或者係即係可能比較多時候比較感覺都係即係隨住一個百厭星啊咁樣。但係我覺得呢個戲有比較多聚焦嘅位就係在於佢富巴 Jr. 佢因為佢老豆之前佢啲豐功偉業，或者佢以前嘅教育咧，咁就令到佢有呢個好堅持，好堅持要喺呢個銀河度揾到佢整一個屬於佢哋自己屋企嘅呢個，或者甚至稱霸銀河嘅呢一個即係由細到大養成咗嘅呢個魔王嘅諗法，即係佢有一個。但係同時佢呢一個諗法係源自於即係可能佢對佢爸爸嘅愛啊，或者可能佢之間佢對爸爸嘅感情啊咁樣之類，即係亦都可能有一啲你都有嚟咗。我有一段先係好中意嘅，就係佢富巴朱人臨瞓之前，佢講富巴會同佢講古仔咁樣啊嘛。之後佢講佢哋點解佢哋會決定要稱霸宇宙啊？點解？因為就係因為佢哋揾唔到佢話佢哋喺之前揾唔到佢一個屬於佢屋企，所以佢自己整個富巴之星咁樣啊嘛。即係我覺得呢啲位係 build up 到佢哋，即係有塑造一下佢哋嗰個，即係更加立體去塑造佢哋嗰個父子情，我真係幾中意嘅。同埋都係因為佢哋呢段父子情，令到富巴佢最後會有呢個咁嘅轉折咯，即係變翻做一個大魔王。即係係啊，因為即係我覺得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唔想佢自己個仔孤單一個。咁當然啲我可能有少少過度解讀啦，但我覺得係咁樣嘅，係啦，即係就係因為可能呢段情，佢呢段父子情，所以就係會影響到呢兩個主角嘅一啲行動咁樣。而且佢即係我覺得佢套戲喺佢塑造富巴 Jr. 佢除咗啲即係除咗佢，即係我尤其有嗰前期我好 surprise 嘅，我富巴 Jr. 個壓迫感幾大。佢一個人抽3個人都仲要打得贏，係好撚癲。少少解答到我長期有少少疑惑，因為咧其他人咧咪即係咪要打7個 boss 嘅？即係7-4 boss 噶嘛？係 V 嗰陣時，咁其實唯獨係阿富巴 Jr. 有嗰啲飛行器咁樣嘅喎。咁原來睇一睇套戲，OK 我知啦，原來好多嘢都係富巴 Jr. 發明嘅，佢根本就係。即係一個科技諗嚟嘅，去到後尾，即係佢為咗佢老豆去發明咗好撚多嘢，之後其實 O 撚咗嘴咯，見到之後有死星咁撚樣，然後有嗰啲死人過山車，哇好撚癲喎！你條撚樣，你條撚樣其實可以天才兒童嚟嘅，天才兒童嚟嘅。佢應該係同 Steve Jobs 一齊發明 iPhone 啦，就喺某啲平行時空，好撚高科技，但係我即係我就會諗翻咧，咁條撚樣應該係發明埋自己嘅飛行器咯，咁就哇〜比較立體啲，原來係科技 nerd 就覺得呢條友即係打破咗少少啲反派就係蠢蠢地嗰種黑板印象啦，咪你知係拳打腳踢，係，但係佢勁聰明嘅 Iron Man 咯，佢係反派版 Iron Man，佢係抽得嚟，仲要識發明嘢嘅喎條友，係咁係撚鑊啊真係，係啊，其實Junior 係有權力屌打晒所有人咯，純粹中途包 Sir 叫佢輕手啲啦嘛，真係有能力屌，有能力咧將佢變成肉醬，然後好血腥，然後唔俾小朋友睇畫面都 show 埋俾佢睇咁樣。有 Mario 啲歌都有機會。係，我甚至覺得佢嗰種即係富巴 Jr. 喺套戲入面顯示嗰種瘋狂咧，嗰種癲狂咧，係有少少源自於佢本身嗰份呢個年紀，即係呢個年紀底下嘅嗰份單純啊。即係佢諗嘢，即係一個細路仔諗嘢好單純，係好 fake 即白噶嘛，你明嘛？我類似嘅意思就係咁，所以富巴 Jr. 就可以毫無底線咁樣做咯。
我就即係我覺得佢套戲喺塑造呢一種癲狂上面係做得幾好。尤其係佢無論係佢前面嘅佢嗰個壓迫感，甚至之後佢同因為富巴嗰個父子情，我都覺得令到呢個即係富巴專員喺套戲嘅演繹，我覺得甚至係好立體過遊戲嘅，我覺得係即係或者可能當然係遊戲又可能喺 Super Mario 呢個系列佢描寫冇太多啦。咁當然我要買翻一個我要加少補充就係。喺 Mario RPG 其實係有一啲富巴專員嘅故仔嘅，尤其我記得佢之前 Bowser Inside Story， 即係呢個 Mario and Luigi RPG 3其中佢 NDS 嗰隻佢 Mario and Luigi 第3代嘅重製裏邊咧，佢係有一個 side mode 嘅，佢嗰陣時重製出咗喺 3DS 之後，佢多咗個 side mode 就係講 Bowser Jr. 嘅。咁以我睇啲人去講咧，或者啲人玩咧，都係話其實佢成個嗰個即係外傳嘅古仔，其實有更加深化 Bowser Jr. 呢個角色嘅，即係都會可能會着重啲去描寫佢嘅一啲性格特徵啊，或者可能佢點解會即係佢無論佢崇拜佢老豆嗰方面啦，或者佢百厭嗰方面啊咁樣啦。即係或者例如我屋企除咗呢個之外，我覺得其中一個主系列都有着重描寫 Bowser Jr. 就係呢個 Bowser's Fury 啊。我唔知你有冇玩過？少少咯。我想知你講邊個位啊？係啊。之前喺 Switch 裏邊咪移植咗 Super Mario 3D World 嘅。佢喺佢移植咗 Switch 上面咧，佢就加咗個 side mode 嘅，係啦，加咗個。我有玩啲，啊，你咪有揀？你應該記得係佢至於富巴見嗰個黑色嘅大魔王咁樣噶嘛？係啊，係就嗰隻 game，係咁，係嗰隻就係嗰隻，佢嗰隻個古仔咧就係點咧？佢個就係話咧，佢咧Bowser Jr. 佢玩嗰支畫筆咧，佢太百厭啦，然後將佢成堆墨水倒撚咗個富巴嗰度，倒撚咗佢老豆嗰度，然後佢老豆黑化咗就係咁樣。咁咧，佢即係咧，佢係黑化咗，然後即係不受控制。咁 which is 即係完全去到係冇咗佢自己本身嗰個性，然後之後就即係好似俾人詛咒咗咁樣啊。咁 which 咧就強姦人嘅，係啦，之後咧就係啦，然後之後咧富巴專員心諗啊，仆街佢點樣鬥翻我老豆咧？然後之後佢喺無計可施嘅情況下，佢揾 Mario 幫手。佢真係好啊，Mario，可唔可以？我知我哋好多恩怨，但你可唔可以救我老豆？好搞笑噶。之後我記得都有個位係啦，我記得嗰對唔係即係啲好簡單嘅鼓嚟嘅。咁當然 Mario 作為一個大好人，佢都會即係會幫下佢咁樣。幫手啦。係啊，幫下佢就即係同埋始終你唔可以擺咗富巴唔理噶嘛。咁你而家變咗個哥斯拉咁樣有危險噶嘛。咁當然啦，佢最後我記得最後嗰幕都幾搞笑嘅啫。佢之後恢復原狀，富巴唔記得晒啲嘢啦。但係即係佢見到 Mario， 佢當然佢作為一個萬年嘅仇敵，佢梗係想打死阿 Mario。但係反而富巴 Junior 會出手擋住佢咯。就係因為知道，即係佢成段係啦，佢係有啲有情有義，即係佢因為佢喺嗰隻 game 裏邊，佢會喺側邊會一直幫 Mario，因為始終佢都要救佢老豆啊嘛。係。咁佢就係因為呢個原因，佢有即係佢會因為咁，佢就叫阿老豆，你今次唔搞住，今次唔打住，咁咧就係啦，一筆畫一筆，嗱，今次真係要多謝佢咁樣，係啦，佢真係可以見到呢啲，即使佢會即係當然佢同 Mario 係啲仇敵咁樣，但係佢會着重嗰個，即係佢會可能對於佢阿爸嘅嗰個感情啊，或者嗰個父子情係更加可能會排喺個更加好高嘅位置咁樣，即係可以喺呢啲細節位度都會見到佢嗰個，其實佢哋有個幾有趣嘅、幾溫馨嘅父子情喺度。我呢個係都幾中意。好 ，anyway， 我講完我嘅富巴 Junior， 我講到邊度啊？我同埋我今次我有個位係好抵讚嘅，佢今次係真係用多咗遊戲嘅音樂喺呢套戲裏邊。I mean 對比，即係佢攞咗唔同 game 嘅 reference。I mean 用翻馬里奧遊戲本身嗰啲音樂啊。即係本身即係我嘅意思係本身遊戲裏邊，即係可能你當Mario Odyssey 啊，或者Mario Galaxy 入邊嗰啲遊戲音樂，即係玩嗰陣時嘅遊戲音樂。有，即係佢最基本嘅銀河嗰個主題曲啦。係啦。跟住又有書房嘅音樂啦。冇錯，係啦。即係佢係啱啊！佢係因為其中一套我記得上集咧，佢有時會無啦插啲流行曲落去嘅。
Which 就係其實有唔少人詬病都會有少少詬病呢個位嘅，就係因為流行曲啊。你記唔記得上集有一段咪講阿 Mario 即係啱啱去咗冇幾多，然後之後佢要跟我知啊。Donkey 嗰邊嗰啲歌咁樣，有啲舊嘅歌。係即係係，例如佢哋入咗森林王國之後播 Take On Me 㗎嘛，記唔記得？OK，係啦，有啲人做，有啲人係啦，咁係啦，唔係話首歌唔好聽，但係唔係好夾套戲。即係我記得嗰陣時你咁講，今集都唔夾啦，係咪啊？點講唔講？例如 Yoshi 嗰度，唔係好高夾喎，唔係喎，型啊屌真係其實。嗰個好搞笑喎，好，我覺得成套係好正，我嗰一 part 真係係。佢好撚 drip 喎，好似社交化喎，原來真係其實超痛，好似接受過正統教育嘅，只不過係佢淨係識講 Yoshi 咁樣喎，超痛啊！除咗淨係識講 Yoshi 之外，其實好食。即係佢可能係跟 Billy Choi 學過唱歌都唔勁，喺個環境下。anyway 我亞平翻嚟啊，咁啊，我嚟啊，即係主要係。即係我見到佢續集係有可能應該有或多或少聽到上集嘅呢一個小批評咁樣，就佢今次係真係用得更加多遊戲改編嘅音樂咯，即係用翻shout out to Brian Taylor 呢個今次嘅編曲家，唔係雖然其實上次都係嘅，但係其實純粹係佢上次其實咧有一樣嘢可以講就係，其實上次 Brian Taylor 係有為晒成套嘢編改，即係佢都有改編足所有樂曲係俾本身上集嗰套戲嘅，即係佢係但係就唔知咩原因地，佢有啲橋段係會冇用到佢嘅音樂，佢原本嘅嗰啲編好咗嘅音樂，然後反而唔知咧就係用咗啲本身嗰啲流行曲咯，就唔清楚點解嘅，就係所以佢今次就有用翻晒佢啲歌，甚至係即係而 Brian Taylor 都好用心，佢係有攞更加多本身遊戲，尤其係銀河裏邊有嘅一啲歌曲去做，去再改編，然後再融入套戲入邊咯。即係有作為我自己係，即係有時都會聽下遊戲音樂，尤其我好中意馬里奧銀河嘅背景音樂嘅人咧，我嗰陣時聽，哇！屌你聽到首主題曲，係即係有唔少旋律，你係。有唔少雞皮嘅，有唔少旋律係啊，有唔少旋律本身係遊戲嗰度你聽開，哇！即係喺度大銀幕又聽翻嘅時候，又聽到即係哇！居然喺20年之後，你都會有聽翻呢一個旋律嘅時候，damn man！我諗呢個係你睇咗2刷3刷會再正啲咯，因為我記得我最開頭聚焦喺少少最 iconic 啲歌之後咧，佢已經融為一體啲音樂，我已經所以第2、3次可以當埋音樂聽咁樣都係啊，融入得好添啊，佢都融入得好㗎。我覺得好正，係例如係咯，例如再加埋佢，即係除咗貓魚之外，佢連阿 Star Fox 啲音樂都有噶。嗰陣時阿 Fox 出我記得阿 Fox 出場，然後最後佢唔知攞住嗰個天文台之後，好似成個轉頭咁轉落去個庫巴之星嗰陣時咧，佢嗰陣時又係播翻Star Fox 音樂噶嘛。原來是這樣。有㗎，係啊。我唔好熟 Star Fox 啊，其實佢係即係一隻獨立嘅 Star Fox 星際火狐。星際火狐係嗰陣時我冇記錯係 N64嘅遊戲嚟嘅，佢係嗰啲戰機遊戲啊，即係啲射擊戰機射擊遊戲啊，類似係。咁我主要基本上嘅內容就係講佢哋 Star Fox 再加埋，我記得套戲都有出現嘅，佢嗰條 team 咧，嗰個戰隊咧就係去兔仔，係啊，兔仔嗰隻雀，嗰個青蛙，嗰隻青蛙，係啊，最衰都係青蛙做機師，係你當佢哋就好似 Top Gun 裏面其中嗰條 team 咁樣啦嚇，然後之後就打啲外星人咁樣咯。哦，原來打外星人啊！係因為外星人。真心我覺得佢哋其實係比較似銀河守護隊。哦，OK 係有啲似，有少少似。不過係咯，不過銀河守衛隊個主角做咗貓樣解啫嘛。火狐咧係我最近期覺得最撚正嘅 furry，即係佢個唔知啊，佢好我覺得佢會係其某一啲細路嘅性啟蒙。可能係我咯，但係我已經唔係細路，我唔再係細路。OK 好，係啊，係啦，好啊。我記得我講到邊個位係係啱啱講完音樂音樂係即係我純粹即係我總結就係即係我覺得套嘢係
以一個好即係你純粹攞個有趣嘅大電影，少少大電影嚟講，佢係即係充足有餘啊！我話係即係佢係一個好嘅娛樂體驗啊！即係成100分鐘，今日100分鐘嘅一個即係彩蛋又豐富啊！即係你又節奏明快啊，大家又開開心心可以偷開心睇完嗰個超級大電影咁樣，都好爽嘅。但係即係我諗啦 ，which is 係其實之後就點解我講完呢一點解我即係我強調完就係好嘅娛樂拍谷片咧，就係其實我覺得可以兜翻頭先阿修講嗰樣嘢，就係唔係好夠銀河呢樣嘢。唔係好夠銀河呢樣嘢，就係其實即係因為我自己睇完啦，我自己睇咗3次，然後再加埋我去睇一啲人去即係可能講嘅一啲評價咁樣，無論正評定係負評咁樣，我去睇完之後聽埋啦，再加埋當然再加埋我自己本身我嘅睇法啦，我可以總結到就係咧，即係其實點解會有部分人話呢套嘢唔係好銀河咧，唔係好銀河咧，就係因為其實佢混嘢太多，因為佢就係即係佢，我會好總結咁講，就係佢混嘅其他遊戲嘅元素太多，令到佢作為銀河嘅改編其實有啲失焦。即係例如你見到佢有一段咧，咪混咗，咪講啊。咪例如有個元素係講佢哋入咗個賭場度，然後之後佢哋揾到嗰幾個敵人，其實全部都係Mario Brothers 2入邊嗰啲敵人嚟噶嘛，係超級馬里兄弟2嗰啲敵人嚟噶嘛，即係無論嗰個青蛙王啊，嗰個含你講美國版嗰個，係啊，紅色嗰個，係啦，即係 Super Mario Brothers USA， 即係嗰幾個 boss 咧，其實都係嗰隻 game 裏邊出現嘅。咁就係，跟住好明顯就 reference 翻嗰隻 game 啦。咁除此之外，你都見到佢可能其中一段就係佢落咗個恐龍國嗰度。咁 which 嗰隻恐龍明顯就係 reference 咗 Odyssey 啦，即係嗰隻Odyssey 入邊嘅恐龍之國咁樣啦。但係就係可能就係喺呢一樣嘢，當然我哋可能以作為成個系列，咁我哋數彩蛋，我哋數得好開心嘅。係你見到好多唔同元素大混雜咁埋一齊。但係呢個就係可能有某即係部分再。其實我都有啲覺得就係佢作為超級馬里奧銀河嘅改編，其實唔係做得幾好咯。即係呢個，因為套戲個原因就係因為套戲係叫超級馬里奧銀河大電影，而唔係超級馬里奧兄弟2大電影。因為你聽呢個標題，其實佢再加埋佢本身宣傳都比較着重羅傑塔嘅話，其實。你正常我哋嘅粉絲 expectation 會係佢係一個即係聚焦於超級馬里奧銀河嘅一個改編嘅故仔嚟㗎嘛？係啦，即係但係原來即係再睇完，唔係喎，原來係其成個系列嘅大混雜嚟喎，佢更加似係，即係佢又用銀河呢個名去將啲嘢串埋一齊咯。係啦，但係其實。就係弄巧反拙地，佢銀河嘅元素其實唔係好多咯，我會話，即係比係10分鐘，係啦，即係你當然佢個舞，當然你都話佢個舞台喺銀河度，冇錯，佢都係佢個主線都可以話你係同羅傑塔有關嘅，佢有個天文台喺度，但係其實佢嗰個我會話無論係銀河本身個古仔同埋銀河成隻遊戲。佢嗰個氛圍其實都唔呢套戲其實都唔似咯，我只可以咁講，即係因為本身其實呢個 OK 嗱呢個其中一個我話呢套戲最大個爆點就係呢個碧琪公主同羅傑塔係兩姊妹嚟呢樣嘢啦。係，就呢樣嘢嘅破防咧，唔知我唔清楚啦。Anyway， 但係我嘅可能少少啦。但 anyway， 其實首先我要講清楚一樣嘢，就係呢樣嘢係遊戲係冇出現過嘅。佢從來都冇講過呢樣嘢嘅，佢即係同我話，甚至本身羅傑塔嗰個古仔，其實佢套戲某程度上 retcon 咗佢個設定嘅，即係覆蓋咗佢原本嘅嗰個設定。佢原本羅傑塔嘅古仔其實同而家由電影裏邊係完全唔同，我會話
係點咧？OK 嗱，我首先複述翻電影嗰個先啦。電影佢就係講佢最後原來佢羅傑塔同埋碧琪公主兩姊妹係誕生自星塵嘅兩姊妹啦。咁然後就佢哋兩個合而，只要將佢嘅力量合埋一齊咧，佢就可以有創造宇宙嘅力量嘅。咁 which 因為呢個力量咧，咁就有啲邪惡勢力咧，就which 冇講到咩邪惡勢力咋，總之有啲邪惡勢力咧，就諗住去捉佢哋，利用佢嘅力量啦。咁所以佢哋就要被分開啦。咁啊將個碧琪公主掉咗去蘑菇王國啦。咁的而且確，佢呢個設定係撚翻去上一集嗰度嘅，係啦，咁就解釋到點解碧琪係啦，係解釋到點解碧琪喺解釋翻上一集我點解碧琪公主或者細個 BB 仔嘅時候已經去咗蘑菇王國啦。咁同埋係啦，同埋我話甚至佢俾咗個幾合理嘅原因，點解碧琪公主會去救羅傑塔咯？就係因為佢兩個係屋企人咯，即係嚴格嚟講，原來都係汕頭人，原來都係係啊，原來都係啲，大家都係汕頭人咁樣，就即係有個關聯咁樣喺度，係啦。姊妹咁，因為 sorry， 可唔可以再講多次咧？我唔記得咗佢哋細個係俾咩攻擊啊？唔係，就係邪惡勢力，佢冇講，佢真係冇講，佢呢條冇。OK， 呢個其中一個批評位嚟嘅，佢呢條冇講過。不過可能佢第三集講過，唔知，可能佢第三集講翻轉頭未定㗎。anyway 啦，係佢呢套嘢真係冇講，佢仲要話啲邪惡勢力嚟捉走佢哋，之後佢哋講就分開啦。可能暗示緊副巴士仆街。可能係啦，知啊，嚟自香港嘅李嘉誠啊嘛。係啦，anyway 啦，但係其實馬里奧銀河本身嘅遊戲嚟講咧嘅背景故事係點樣嘅咧？其實即係因為套戲佢比較嗰個演繹咯，佢對呢兩個角色嘅塑造嘅方向更加似係佢天生已經有力量嘅。但係其實遊戲裏面羅傑塔本身只係一個平凡女仔嚟啫。佢本身個古仔其實係點樣嘅咧？就係講羅傑塔本身係一個普通嘅女仔，但係喺佢細個嘅時候，即係你當13、14歲嗰陣時啦，咁佢就佢屋企人就離開咗佢，係講咁就係咁佢自己就佢自己就因為屋企人離開咗佢，咁就當然咁佢就喺覺得好孤單嘅時候啦，係啦，有孤單而且自己冇乜方向嘅時候咧，咁佢喺天上面就跌咗就跌咗隻奇可落嚟喎，就有隻有個奇可就話，然後佢就即係佢，我記得係佢有奇可坐住嘅飛船落嚟，就跌咗落嚟蘑菇飛船咁樣嘅，係啦，蘑菇飛船就跌咗落嚟蘑菇王佢個星球嗰度。咁之後，咁佢就問，個奇可你點解跌咗落嚟嘅？佢就個奇可就話佢嗰個飛船係因為意外就出咗事，係啦。咁就佢想翻屋企，咁之後咧就羅傑塔就決定去幫呢隻奇可去揾翻佢屋企，咁就開始就踏上咗佢哋兩個嘅一個星際旅行咁樣啦。咁就同時好概括咁講啦。咁就係最後就係呢個某程度其實就係亦都係點解羅傑塔最後會成為咗呢個衛星天文台裏邊嘅星星之母，即係點解佢會羅傑塔會最後會湊咗呢班奇可呢？即係點解會變咗呢班星星仔嘅媽媽呢？咁亦都係孤兒院嚟㗎。係啦，原來佢嗰個大天文台係一個大型孤兒院嚟㗎，佢就係收留好多唔同嘅星星嘅。咁咧係啦。咁就佢其實同埋亦都係因為呢一個相遇啦，就令到羅傑塔佢揾到另一個屋企。即係佢雖然的而且確佢會因為佢本身佢屋企人或者佢冇屋企人，冇咗本身佢自己屋企而唔開心，但係佢揾到佢自己另一個，你可以話使命又好，或者佢嘅屋企又好。其實銀河即係我話其中銀河幾聚焦嘅位就係呢一個。翻就係呢個後生家庭嘅嘢，係啦，但係亦都係我話呢個係其實羅傑塔本身嗰個古仔其中一個主軸，甚至佢都有解釋到點解羅傑塔會喺個衛星天文台度。一開始你玩嘅時候，你就無啦啦你上到個銀河，即係你作為你玩家啊，你控制貓魚，你上到個銀河度，你上到天文台，你收到無啦有個女人喺度，佢冇講過點解噶嘛，一開始，然後佢之後你真係慢慢去。隨住你慢慢爆機嘅時候，佢每過一個主要嘅世界，佢會解鎖一個 chapter， 即係解鎖羅傑塔嗰個背景故仔一個 chapter 咁樣嘅。咁你循序漸進去慢慢理解晒成個故仔啦，個脈絡係點樣？就係原來點解即係羅傑塔點解會喺度啦？佢點解會最後會湊呢班孤兒啦？即係會湊呢班星星啊咁樣。然後同時就喺呢一樣嘢，亦都係點樣令佢揾翻一個即係重新揾到另一個家咁樣。一個我話有少少
悲哀，但其實幾溫馨，單槍集係啦，幾收皮。你就係有啲溫馨又有時，即係有少少悲苦結又同時有溫情嘅故仔嚟嘅。佢亦都解釋到好多設定，但係其實你對應翻嘅話，電影我覺得最大問題就係佢其實連佢點解都係冇講到啦，其實都係係啦，點解羅傑塔叫嗰個係星星之母，佢都冇解釋過咯。呢個係我幾詬病嘅位咯，其實。唔好意思啊，我係咁講咯，因為一開頭咧佢咁正啦，已經當咗佢係媽咪啦，呢個係唔使解釋。我都唔小心跟住隔離嗰個阿蟹講媽咪咁樣，所以我承認佢已經係媽咪。我承認我都有。我一見到係咪啊？即係你一見到已經係媽咪嚟㗎啦，所以可能呢一 part 係令佢唔使解釋。佢唔需要解釋，因為佢就係佢就我媽咪。係因為佢個形象一出現，我唔小心已經爆咗媽咪。係啦。anyway， 我哋又係翻嚟，就係啦，即係我覺得佢低問題就係因為佢電影版裏邊嘅設定，其實佢係覆蓋咗原本遊戲個設定嚟嘅，咁所以佢就你唔可以話即係咁呢次就係因為咁，我唔可以代翻遊戲本身個設定落去啦，咁就令到我自己覺得係佢呢個改動係有少少將羅傑塔嗰個角色嘅嗰個份量，佢嗰個層次係削弱咗一陣咯。我自己覺得 ，which 係就係，我就係覺得呢一點其中一點就係點解啲人會話呢套嘢作為銀河嘅改編係做得唔係幾好，再加埋除此呢一個原因之外啦，佢其實銀河呢個遊戲，即係我唔知你有冇話你哋兩個有冇玩過《Exceed 銀河死》？有玩過，有係啦，咁啊易講好多啦，即係我其實有唔少。銀河俾即係咁多玩家，即係咁多 Marvel fans， 佢對銀河呢個遊戲特別有印象。我自己形容嘅話呢，其實係在於呢隻 game 嘅氛圍感。佢就係嗰個喺嗰個，即係佢將個舞台設定咗個宇宙之後呢，你就係喺佢其實銀河有唔少嗰個氛圍感係最聚焦於喺佢呢個浩瀚無盡嘅宇宙入邊，係即係佢營造出一個好宏偉、好史詩得嚟，探索小星球，係啦，探索星系嗰個，而且又可能有一種會帶一種神秘甚至些微嘅寂寞感喺入邊。即係呢一個其實銀河嗰個遊戲有唔少玩家都包括我都好印象特別深刻嘅。即係我諗翻啦，好似啲地圖係你要揾到先揾到，而唔係之前咁樣未解鎖咁樣嘛，即係冇，所以就好似可以無限可能性咁。點解衛星天文台點解叫天文台？就係因為攞嚟揾星噶咯。係啊，然後其實你記唔記得電影版完全冇做過呢樣嘢？即係揾晒啦。佢之後佢攞嚟變咗做真係，佢就係變咗銀河守衛者啊！係佢變咗星際火煤攞嚟當佢轉落半包星度，雖然我覺得幾搞笑。同埋係啊，我以為係武器嚟嘅，成棟嘢係係後尾即係類似，唔係就係OK。講翻去氛圍感嗰邊啦，我諗就係佢因為比較其實 which 就係本身如果咁套戲講明係馬里奧銀河大電影，應該就會有唔少粉絲。即係理應個期望都係在於佢到底會唔會可以重現翻喺大螢幕度重現翻遊戲當時最重要嘅呢一種氛圍感。但係其實我話套戲嗰個氛圍感係完全唔同嘅。你問我嘅話，因為佢銀河即係呢套戲裏面，其實我話佢嗰個氛圍感係更即係佢嗰個氛圍更加似係佢宇宙裏面有好多好奇奇怪怪嘅嘢啊！即係好，即係無論係人啊，佢嘅世界觀都係非常之密集而且豐富嘅。我會話，即係無論你見到佢嗰個 Gateway Galaxy 啦，佢嗰個 Gateway Galaxy 係喺電影裏邊係改咗做個機場咁樣噶嘛，即係你見咗係好多人咁樣噶嘛。咁即係佢嗰個最主要係更加似係喺銀河裏邊，嗰啲好多人銀河裏邊其實好多唔同嘅人啊，好多景色咁樣樣，你又喺呢啲奇怪又有啲荒誕而且豐富嘅地方裏邊咧，去冒險咁樣嘅。咁 which 咧，我就反而即係我有少少諷刺地，我呢套嘢其實個氛圍係更加似 Odyssey 嘅。你問我嘅話。即係無論係即係除咗本身有啲 Odyssey 嘅設定之外啦，即係話係一啲元素落擺咗去之外啦，我會話佢成個冒險嗰個感覺都更加似 Odyssey 多過銀河嘅。which 我有少少似兩個 mix 埋一齊咯。係啦。咁 which 當然你話 mix 埋一齊唔係問題，但係重點就係
因為套嘢叫《馬里奧銀河大電影》，所以有唔少人嗰個即係嗰個詬病位就係在於佢作為銀河嘅改編其實唔係幾好，因為佢套戲其實冇重現到銀河真正嗰個魅力喺邊咯，即係呢隻遊戲本身嘅銀河無助感大啲嘅，係同埋你知少啲嘢嘅，但係啲元素爆炸嘅情況下，套戲就咩都令你知道晒咧，好似真係 call 個電話就可以即刻揾翻啲兄弟過嚟幫手打柒啲。佢做嘢就變咗元素大爆炸咁樣，元素大爆炸咁樣咯。係啊，我自己覺得最搞笑嘅係咧，佢近期即係同呢套檔期差唔多嘅《末日聖母號》咧，佢嘅氛圍感我話甚至更加似遊戲。我覺得《末日聖母號》未睇有嘅氛圍感更加似《包加士》咯。我就睇嗰套啦，係咁樣。係啊，anyway 呢個小題外話嚟，我拉遠咗。anyway 啦，咁就翻翻嚟，係啦，係有翻翻嚟先，係啦。咁我諗呢個就係有部分粉絲其實即係佢哋比較着重嘅批評嘅位喺邊。Instead of 有唔少人會話係純粹即係批評嘅人都係影評，即係因為我喺睇完呢套戲，再加埋周邊嘅討論，我留意到一樣。我自己覺得係有少少斷章取義咗，或者有啲去脈絡化咗嘅討論氛圍，就係覺得拗嘅人就係覺得負評嘅就一定係啲影評人，即係話套嘢正評嘅就一定係啲粉絲，即係總之粉絲係全部收貨嘅，然後啲影評人就因為佢用啲睇戲嘅角度係啦，佢哋就 expect 呢套戲一定係好起承轉合嘅，又唔係應該話佢哋個古仔可以好撚出彩嘅，而且即係佢 expect 有Godfather 咁樣嘅係啦 Absolute Cinema 嘅好即係好似睇完好似 expect 佢好似有一戰作戰咁好睇咁樣嘅，但係其實呢套戲我會話有唔少嘅負評，反而係粉絲，反而係有啲 hardcore 呢個粉絲，我覺得太深啦啲人，就係因為係啦，咁就係因為，但係點解反而有啲 hardcore 嘅粉絲會對呢套戲有少少批評咧？反而我就頭先我所講，其實佢重現馬里奧銀河呢個位係做得唔幾好，即係當然我話我要。重新講翻就係佢作為本身呢套戲嘅即係馬里奧兄弟大電影個續集嚟講，其實佢續集係 keep 翻上集嘅氛圍嘅，我覺得冇問題嘅，即係呢一點上面佢作為一個續集，但係就係因為套嘢唔係叫馬里奧兄弟2，佢叫馬里奧銀河，咁就即係我會話佢就攞咗銀河個名，但係其實佢根本就唔係做緊銀河嘅嘢咯。我想講少少就係即係其實我透過預告咧都見到其實有好多game 嘅元素，甚或乎其實佢可能上映前可能幾日都有皮克敏啊或者Star Force 嘅元素都擺埋去，咁我開始 feel 到其實點講好咧，即係套戲咧其實一定係有少少五花八門啲嘅擺晒去噶啦，所以對我嚟講，即係撈嗰啲嘢入去溝淡咗銀河嗰個核心，對我嚟講，我最後我係收貨嘅。即係加上有好多好經典嘅場面，佢都擺晒入去咧，我都係收貨。即係例如可能一開始阿羅傑塔去打嗰個三腳機械人嘅時候，咁其實我覺得OK 啊，都算係咁啦。咁樣我就即係 sorry，三腳機械人係 reference 嚟㗎。哦，係啊，銀河嘅其中一個 boss 嚟㗎。OK，銀河其中一個 boss 嚟㗎。嗱，跟住嗱，即係可能我係咁已立過啦，即係可能中間佢又有蜜蜂王國啊，跟住好似都冇，跟住都冇啦。可能嗰啲星星跳躍，即係嗰啲星星跳躍，跟住跌入去個轉個圈，嗰啲星星彈嚟出街嗰啲，咁嗰啲我諗都 OK 嘅叫做。哦，呢個我OK 我會咁講啦。其實佢嘅元素係有，即係我唔係啦，但係我會話就係。即係就係唔少人個詬病個位，唔係話佢唔元素唔夠，唔係話佢冇元素，反而就係在於我啱啱所講嘅氛圍感上面。即係 inset 我真係話佢，甚至會話其實佢元素都冇，即係佢有銀河元素，但係佢唔係好多其實。即係佢有例如頭先你講咩蜜蜂王國啦，咁呢都係銀河其中一個關嚟噶嘛，即係或者嗰個 boss 係其中一關，但係其實佢都有好多關佢都冇咯，我想講。
即係例如佢有一關係火山嘅，有一關係我冇記錯係冰火五重天咁樣嘅，然後有冰火五重天，係啊，然後之後可能有一關係我都幾有印象係佢嗰一關入邊咧，好似宇宙垃圾嘅，係啦 Space Junk Galaxy， 佢好似套戲用咗個名咯，但係其實佢冇 Space Junk Galaxy。係啦，但係之後我記得佢有一個銀河幾出名，即係幾有印象，就係好似入咗個玩具屋咁樣嘅，有似 Toy Story 咁樣嘅。OK，係啦，即係類似 anyway 啦，即係類似就係、即係就好似都係兜翻上講，就係佢啱佢當然佢作為一套續集嚟講，我覺得係冇問題嘅，但係就係以銀河嘅改編嚟講就其實唔太就其實真係爭少少咯，就係、我自己個感覺係咁咯。咁所以就話咁當然我係即係我覺得即係我係覺得有唔少觀眾純以一個享受嘅娛樂去睇係冇問題嘅，即係我唔覺得呢樣嘢，我唔覺得以呢個角度去睇一套戲有問題嘅。咁有時有人睇戲真係唔會諗咁重噶嘛，我覺得或者唔需要諗咁重噶嘛，我話。你可以好輕鬆睇一套戲，你輕鬆冇問題噶嘛。你有時你明白，有唔少人睇戲都係吃分嘅啫。所以有時可能你當尤其可能收工好放工好攰咁樣，想有個又唔知做咩好。係啦，咁啊享受下一個簡單娛樂咁佢的而且確係帶到個娛樂俾人，咁冇問題我覺得。咁當然我知我話本身的確馬里奧其中一個佢成個系列其中一個核心就係娛樂噶嘛，即係佢就係一個有趣歷險咁樣。咁的而且確你話佢跟翻本身個系列核心嚟講，又唔可以話佢係套戲個呈現係有別好，即係太唔似佢嘅遊戲咁樣嘅。即係我話個遊戲核心嚟講，純粹就係係咯，佢個混雜太多，令到失咗銀河嘅重心咯。就係咁。which 我覺得有少少就係睇你對。我覺得幾搞笑就係你反而我話以 Mario 嘅粉絲嚟講啦，如果你係相對 casual 少少，我意思係咁，我意思點講咧？就係類似可能你會玩 Mario， 你有玩過啲 Mario 遊戲，可能你有玩 Mario 賽車，玩Mario Party 啊，或者某幾代有2-3代 Mario 都玩過嘅，咁可能你會純粹幾享受 Mario 嘅呢個遊戲體驗啊咁樣。好似 M7 咁樣。anyway 啦，即係類似咁樣啦，咁就係咁。唔係咁老實有唔少人玩 Mario 都係咁樣，即係咁當然咁，但係同埋本身 Mario 呢個遊戲冇錯個系列就係相對入門咁易入口噶嘛，本身個遊戲就係遊戲系列就易入口噶嘛，佢唔 expect 你去知好多嘢噶嘛，佢本身套嘢一直以嚟佢唔同續作其實佢嘅關聯都唔係好大嘅，佢都係獨立玩噶嘛，全部都可以，咁即係本身套嘢都唔係好着重於嗰個連貫性啊，我話。佢都係着重呢個易入口嘅娛樂咁樣，咁都自然咁你就會有啲 casual 啲嘅玩家咁冇問題咁樣，咁你對於我話套戲係好適合相對 casual 少少嘅玩家，我只咁講，就係同時你可以捉到啲彩蛋，哇正喂呢個係啦，哇屌咩話 Odyssey 隻龍都喺度 Holy shit 咁樣噶嘛，好溫爽喎睇呢位，即係你又會係。你有認兩隻龍都出嚟，係咯，你尤其認到呢位咧，係咯，即係點解嗰隻恐龍又喺度，然後之後 Holy shit 又有個 B B 仔，跟住 B B 仔有 Yoshi Island 喎，即係你有呢啲位係，但係我話就係如果你再深一層少少，就好似我啲咩死毒撚咧，即係去開始去 care 多啲嗰個，我話嗰個每一隻嗰個作品佢本身嗰個。氛圍咁本身個古仔，佢一啲角色設定嚟講咧，就會開始有呢啲我自己覺得有少少棘嘅位咯。如佢話，咁當然即係我唔係話反認話呢套嘢唔有趣，我都係嗰句，即係我好老實，如果我唔覺得套嘢有趣，我唔會睇3次。即係 OK，係啦，咁我係覺得冇問題。Hero 係咁咧，因為差唔多咧，就時間咧就都過咗1個鐘左右。我講太多，我亦唔係啱啱好係1個鐘，所以係可以差唔多作尾聲啦。就係會唔會有咩做補充先嘅？我哋最簡單就係唔好諗咁多，當喺度娛樂拍個片去睇，係好爽嘅。OK，我總結就係咁。多謝大家嚟到我嘅 TED。係，唔係當然啦，我最後都有少少補充嘅，例如咧，因為我又唔記得咗啦，喺嗰個銀河中心嘅
嗰個叫咩名啊 ？sorry， 佢誒哋係咪會去咗銀河啲中轉站咁樣嘅？哦，衛星嗰日冇天文台人試啊？誒唔係天堂之門。哦，天堂之門好咩人都喺度嗰個啊？哦，嗰個其實嗱，遊戲原作其實嗰個 Gateway Galaxy 咧係遊戲嘅第一關嚟嘅。我阿七有玩過噶嘛？佢係喺佢就喺嗰度捉兔仔噶嘛？記唔記得？有冇入？捉兔仔，然後上下即係有個嗰啲重力係上下反轉嘅一個小星球咁樣咯。你當係真係好新手嘅新手村咁樣。係啦，佢就係一個新手村咁樣，佢就係捉隻兔仔，捉完隻兔仔然後佢就帶你去揾阿羅傑塔噶嘛。佢就係嗰個就係遊戲原本嘅 Gateway Galaxy 嚟嘅。佢你當同名嘢咯，依家係。係啦，佢係同名，但係其實佢改好多嘅。佢兩樣嘢嚟嘅，係真係兩樣嘢嚟嘅。變咗好似嗰啲去深圳嗰關嗰啲路關口，路關口，即係唔好咁入，你當係香港機場咁樣咯。係啊，都係機場咯，同埋嗰隻 B 嗰隻 Bob 係咩？即係嗰個機械人係咩嚟？嗰個精英求知識純粹嗰陣時呢個係好耐之前任天堂出過嘅一隻真實公仔，即係類遊戲機類型嘅機械人。係啦，我冇記錯嗰隻玩具係點咧？佢好似咧係可以配合紅白機玩嘅。然後咧你佢嗰隻機械人咧會根據你嗰個係啦，根據你嗰個遊戲畫面咧去輔助你過關咁樣咯，佢可以一齊玩咁樣，係幾搞笑啊！呢個嘢，幾搞笑，幾搞笑一隻嘢。擺喺依家嚟講，其實都好撚屌嘅一樣嘢嚟嘅。其實幾搞笑嘅嘢。好鬼型喎！係輔助啊，大佬！我有機械人朋友喎，佢嗰陣時已經有。係啊，佢有個機械人朋友就去咗呢個機場要做客。我想係啊，就咁。犀利。都係小彩，即係彩蛋之一咁咯，幾搞笑嘅。係啊，所以先生，我哋今日咧，我扮一隻機械人咯。嗱，我哋今日要去呢。冇射師先。係啊，我今日就嚟呢度咁樣。哇，好撚好笑。好啦。咁啊，我嘅疑問都50啊，都幾唔錯啊。我下集我嘅都阿面我嘅地頭啊，係啊，真係健身室嘅24場老屎忽 VS 新手啊！其實我唔係老屎忽嚟㗎，純粹我幫好戇鳩。其實呢個 terms 就係其實嗰啲話點解香港247可以去到咁勁咧？其實你要多謝嗰啲入咗會但係冇去做 gym 嘅人咯。哦，即係可能玩真嘅有居真，可能玩咗年幾兩年之後冇堅持落去嗰啲。又或者可能一個月先可能去幾次咁樣，跟住其實佢剩低嗰啲500蚊，其實係幫247去交租㗎咋。其實真係真喎，因為我家姐咧有一堆朋友啦，就唔同工程嘅，有啲返社工就係啊，咁咧就冇啊，即係純粹真係壓喺度咯。佢同埋佢可能成年人嚟講500蚊唔多，唔算係咩。好，留翻下集講。今集係咁多。也平轉啦。好，見字飲水，拜拜。的確，拜拜。拜拜。